我哋見到個客人翻嚟，我哋先會炸埋最後嗰1分鐘，咁就 make sure 嗰件事係啱啱好咯，咁就一定係有趣有熱咯。揾食天堂葵廣，平嘢食就多啦，但呢間炸雞鋪一份炸雞賣成40-50蚊，點解吸引到咁多人買呢？咁我哋就係咧結合韓式炸雞啦，同埋呢個英式炸魚嘅呢個概念啦。咁我哋就將啤酒加入去炸漿度。呢個炸漿係我特別發明出嚟咧，你食落去嘅時候咧會好輕好鬆，基本上唔係好索油，一種好清新嘅薯片嘅味道喺入面。所以就好多唔食炸嘢嘅人都會中意食咯。老闆之前做過 fine dining 餐廳，對食物要求高，用咗成本高嘅辣根醬發葱製作，炸法都好巧妙。首先用嗰個低溫爐去炸，個顏色係會比較平均、比較金黃，炸到佢8成熟，驚大家可能攤凍咗唔脆。之後去到我哋真係 last minute 見到個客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炸埋最後嗰少少，咁就啱啱好嫩，你啱啱食過好嫩好多汁嘅話 texture。唔做外賣平台，要食就要自己過嚟買啦。炸雞係一定要新鮮食、趁熱食先好食。我知道係會賺少咗啲錢嘅，即係我哋覺得係品質係比任何嘢更加緊要。